今日大家都翻嚟，咁做師傅，廿兩個月冇打波咁啊！哇！呢個咁堅嘅，呢個勁啊！呢個幾千蚊啊！ cameraman 啊，哇！幾千蚊啊！堅嘅呢嚿嘢，呢個係 cameraman action。而家呢個時就係做訪問嗰個時段㗎，你自己邊個自己去講翻今日嘅感想啦。喂，頭先嗰個抄幾靚喎，係 OK 喎，係啊，訪問 Thomas 今日 MVP 啊，11.09分嗰下喎。上個星期交咗嚿俾 Jackie 啊，好似就交嚿俾 Jackie 交俾我，啊唔係 Marco，你俾 Jackie，Marco 交俾我嘅。今日係 Marco 調俾你，上星期你調俾阿 Jackie。啊呢度好睇啊！我中間第二次睇到呢啲佳作。突然之間今日咁多人，好撚熱鬧，星期三成日都有機會撞兩場㗎嘛。兩邊。記得唔係今日第二朝頭啊，你總要分啊。但係而家平時啊，星期日晚冇乜人嘅。做咗啦，冇得打到嘅。我打星期日晚會唔會太嘅而家？哦係咩？點解星期日晚而家好冇人報名嘅？星期日。我係咪撞咗啲節日啊？可唔係撞正比賽啊？比賽節日啊！呢兩個星期你見到嘢，星期日晚都冇人嘅。好撚多嘢啊！我知啊。